我哋而家去嘅所有旅行都係有理解劃行程嘅。咁如果第時老咗呢，我哋就去多一次芬蘭嘅冰湖度發吽哣，釣啲釣唔到嘅魚。你行唔喐嘅話呢，我就揸 BB 泵帶你行冰島。你望嘢視力差咗嘅話呢，我就帶你去感受多一次玻利維亞鹽湖上空嘅星星。如果你老咗記性差咗唔係好記得我呢，我就去同你睇多次下呂嘅煙花。你將會成為我先生，你亦都係我一世嘅好朋友。我哋要永遠快樂，無忘初心。唔係好爆，唔係好勁，唔係好精彩，咁但係平淡得嚟嘅一種好幸福嘅感覺。偶爾一啲小確幸，咁日子每日都過，但係幸福咁樣過，健康咁樣過，就係我想俾到你嘅好日子。